今日我哋嘅功課咧就係關於舊區重建嘅專題研習，揾一啲住喺舊區嘅人，訪問下佢哋，就可以揾到一啲咧最好嘅資料啦。我叫文仔，跟住呢個 project，梗係揾我婆婆啦。婆婆今日帶我哋行下深水埗呢個區，等我哋睇下有咩舊嘢，有咩新嘢。首先帶咗我哋去嘉頓山隔離嗰個公園，去嗰度做早操。婆婆話佢每日都嚟㗎，平時佢自己一個嚟，今次帶埋我哋學生一齊去，佢覺得好好。聽佢講以前同公公嘅故事，好辛苦啊！唔知嗰個年代係點嘅呢？之後我哋去咗美荷樓參觀，婆婆話之前呢度係住人嘅唐樓。佢又帶咗我哋去西九龍中心。婆婆話呢條過山車之前識喐㗎，不過都20年前咯。數數下，婆婆已經年紀唔細啦。我哋帶咗婆婆去玩扭蛋同埋夾公仔。婆婆話佢嘅年代冇呢啲嘢㗎，不過我就好細個見過。究竟婆婆講嗰以前係幾耐呢？之後婆婆帶咗我哋去步行，點知去到已經拆咗咯。行到肚餓，帶咗婆婆去掃街，整返個魚蛋燒賣先。婆婆話好耐冇試過咁樣食嘢啦。見到婆婆有好多皺紋。細個嗰時我覺得婆婆好高㗎，唔知而家結咗蜜越嚟越高，又還是我越嚟越大個呢？婆婆反而好似細粒咗。玩咗成日，我問咗婆婆有咩地方想去，婆婆話想飲杯奶茶，梗係滿足佢啦。婆婆，社區街啲咩會令到你開心啲啊？你多啲嚟咧，陪下我啊，帶我去食下嘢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。我哋聽日再行下，再食下嘢咯。最好啦。原來老人家去邊都冇所謂㗎，只要我哋陪住佢，舊區又好，新事物又好，我同婆婆嘅感情一樣唔會變㗎。